形體劇場女生獨白一，隱形朋友 Lucy。 係喎，我要同大家介紹下 Sarah。 你可能都聽我媽咪講過我個隱形朋友，記唔記得啊？嗱，佢就係我個隱形朋友 Sarah。 我介紹你識 Sarah， 打個招呼啦。咁你仲唔同我呢位隱形朋友 Sarah 打招呼？佢係我好多年前創作出嚟嘅。嗰陣時我大約7歲或者8歲，貪玩啊嘛。我嗰時病咗，唔可以同朋友仔玩，咁咪作個人出嚟。佢好特別，淨係得我見到佢。咁梗係唔係真係肉眼見到佢啦，不過又唔係喎。有時我好似有時又真係見到佢。如果我搏命集中精神，好似真係喺眼尾見到佢。點都好啦，我同 Sarah 做朋友好多年，直到佢哋話我大個女，唔應該再玩呢啲嘢，又好擔心我，仲話要帶我睇醫生。咁我咪少啲帶佢四圍去。不過佢一直冇走。當我勁唔開心，心情又唔好嗰陣，好似今日咁，我就會坐低同佢傾下偈。Sarah 好明白我，又肯聽我講嘢。佢真係同其他人唔同。係咪呀，Sarah？ 乜嘢聲？唉，我都想阿哥將音樂較細聲啲。我真係有話過佢㗎。較細聲咗，咁我聽乜啊？咁就聽唔到啲低音，係咪？本來我喺牆度掛咗啲畫，不過每次佢開音樂都會震跌晒。唔好誤會，我哋都鍾意強勁嘅音樂，係咪呀，Sarah？ 我哋都鍾意嘅，有時啦，不過唔係日日啊。點解佢硬係唔鍾意聽柔和嘅音樂？一次咁多唔好咩？